Okay, thank you, Chairman, and also the organizing committee to inviting our team to share our work on this. Our topic is advances in limb salvage surgery of bone tumor，即係咧即原發性嘅骨瘤保存肢體嘅手術嘅最新發展。咁我叫咧 Dr. KC Wong，大家都叫我 KC 嘅。咁我主要就係骨科腫瘤科嘅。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即係講兩方面嘅題目啦。第一樣咧就係tumor prosthesis。咁我哋其他人講咧就係骨金屬骨啊，或者金屬骨嘅關節咁樣。另一個 topic 我想同大家 share 我哋呢一個年咧就develop 嘅 work 咧就係 on computer aided surgery， 即係電腦導航，亦都係阿 Professor Van 頭先講過，即係電腦導航度。咁我有啲 video show 俾大家睇咧，其實究竟電腦導航係啲乜嘢咧咁樣？咁咧喺原發性骨癌咧，比其他嘅譬如話肺癌啊、乳癌咧，其實就佔嘅比例好少嘅啫。咁可能咧100個裏邊可能少過10個係呢啲原發性嘅骨瘤咁樣。咁大部分咧呢啲骨瘤咧都好喺個膝頭哥啊，或者喺啲即係發育期間嘅小朋友嗰度嘅。咁變咗咧就呢啲係其中一啲骨瘤嚟嘅咯。咁有一樣保留肢體手術咧，就有啲criteria 我哋要遵守嘅。第一樣咧就係話我哋一定要有一個 oncological outcome 咧 equivalent to amputation。咁呢 amputation 咧基本上就係最 radical 嘅，咁變咗咧佢嗰個 margin 啊各方面咧就會最好嘅。但係如果冇咗隻腳咧，其實對一個人各方面啊、外形啊或者功能上影響好大啦。所以如果係個保存肢體手術同埋一個截肢手術咧，如果你 oncological same 嘅咧，一般我哋都係會選擇係保存肢體嘅手術咁樣。咁如果保存得肢體啦，嗰個肢體一定係要有用。如果冇用咧，要隻腳嚟都冇乜大嘅作用啦。咁同埋咧嗰個手術咧個風險啊，一定係可以接受嘅。如果個風險大到都唔可以接受，好高危險性嘅時候咧，根本肢體手術咧就真唔可行。咁其實呢個保存肢體手術其實真係做啲咩咧？咁第一樣咧，我哋一定要切乾淨個瘤。咁我哋根據啲影像啊，同埋手術期間咧就要將咧肉眼可能嘅腫瘤咧全部切晒啦。咁如果喺我哋骨科嚟計咧，就好多時啲骨喺個瘤喺骨度生出嚟嘅時候咧，有一節骨咧就會切咗㗎啦。咁變咗咧嗰個地方咧就會有個氹啦。咁變咗咧，如果喺膝頭哥嘅位置咧，我哋重組翻個關節嘅。咁就第二部分咧，就所以要重組翻個關節嘅位置，令到咧佢可以有個穩定性同埋一個喐得嘅功能嘅關節咁樣咯。同埋所有關節咧都需要啲肌肉啊嘅輔助咧，令到可以喐得嘅。所以變咗除咗做咗嗰個骨嗰個重組之外咧，我哋軟組織嗰方面咧都要重組翻，令到有翻相應嘅功能。咁其實即係切乾淨瘤即係咩意思咧？咁其實你見到呢度有個瘤啦，咁其實我哋準則就係話你切完個瘤咧，我哋叫佢一啲紙口啦，咁即係包咗啲正常組織喺外邊嘅。你切完個瘤之後咧，基本上係見唔到個瘤嘅，咁就為之切得乾淨啦。咁咧而好多時咧，呢啲原發性嘅骨瘤喺細路仔嘅時候咧，佢呢啲瘤咧其實就係對於化療係有效，對有反應嘅。咁而化療咧基本上可以治療即係整體身體上面有可能嘅細胞嗰啲癌細胞啦。咁同一時間對於我哋嗰個手術嚟計都幫助好多嘅。咁呢圖片咧就係 MRI 做手術之前咧，我哋會俾化療啦。做完俾完化療之後咧，其實個瘤縮細咗好多嘅。咁變咗喺我哋做手術嘅時候咧就會易啲啦，同埋保留佢正常嘅組織咧亦都會幫咗好多嘅。咁之後第時嘅功能就會最好啦。咁喺10幾年前咧，基本上咧就金屬關節就唔係好 common 嘅啫。咁以前咧就係用allograft， 即係骨庫啲屍骨，啲人捐出嚟骨重組嘅。咁初頭嗰個功效其實都好好嘅。咁但係咧就時間耐咗，好多文獻都講啦，其實佢有佢自己嘅問題嘅。咁問題係咩咧？就係話其實佢嗰啲骨庫啲骨係點樣吸收落個身體裏邊咧？佢其實咧係要吸收咗個屍骨嗰啲骨先，咁跟住再自身嗰啲骨咧再生起上去先得嘅。咁喺呢個過程咧好多時都唔完整嘅，同埋咧吸收嘅過程咧嗰啲骨咧就會好脆弱嘅，咁就好容易又斷啊又成，同埋佢係啲屍骨係死骨嚟嘅，咁個發炎嘅機會亦都好高咯。咁變咗咧就我哋醫學界基本上咧就已經唔係咁多時都會用呢啲屍骨嚟做重組嘅手術嘅。咁呢啲圖片咧其實就俾你睇到咧佢嗰個屍骨嘅問題，咁根本冇一個正常嘅膠，咁當然功能都唔喺度啦。咁而家係屍骨或者係啲自身嘅骨移植咧，好多時咧都係如果話嗰個瘤好短嘅，亦都
都唔需要化療嘅時候，我哋先照下喎。否則咧，而家我哋嘅 unit 咧，基本上咧全部都主張用翻嗰啲金屬關節㗎。咁佢有咩好處咧？其實咧，佢始終咧係外來嘅嘢啦，咁佢始終都好似機器咁去會損壞。但係如果計數 rifle 嚟計咧，其實咧10年裏邊咧，可能2-3個需要再換嘅啫。咁其實都係可以接受咯。咁因為呢班小朋友咧，或者呢班有骨癌嘅病人咧，其實個 survival 比正常人都會少嘅。所以如果喺佢哋有生之年咧，我等一陣會以下 show 俾你哋睇個 function 咧，其實已經係好好㗎啦。咁我金屬關節球其實有邊幾類咧？其實就係主要有2類嘅啫，一樣就 modular， 一樣 custom， 即係咩？一個咧就訂做翻嚟嘅 custom， 一個咧就係組合式嘅，即係好似Lego咁砌好現成有嘅，即係好似買衫唔同 size 咁，你揀一件衫屬於自己咯。咁咪好 flexible 啊！你又做手術嘅時候咪多啲走盞咁樣咯。但係問題咧就係呢啲咁嘅modular system 咧，即係組合式嘅咧，好多時啲 size 未必啱嘅，即係可能嗰件衫啱就唔啱你，咁變咗咧喺重組方面可能會出咗啲問題。如果 custom 嘅就最好啦，度身訂做，但係要等咯。咁變咗咧，如果個手術係需要即時做啊，或者2個禮拜之內做啦，咁變咗係都會有問題咯。所以變咗我哋點樣揀呢啲咁嘅金屬關節咧，就視乎個別嘅情況而定咁樣咯。咁同埋金屬關節咧就係訂做嗰樣嘢咧，有一樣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咧就做一啲咧好大型嘅骨切割得嚟咧，亦都可以保存到個關節。咁以下之後 show 一兩 case 俾你睇，點解一個即係訂做嘅金屬關節可以有咁嘅優勢？同埋咧訂做金屬關節咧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伸延嘅，即係好多時小朋友咧嗰啲生長中心咧都會同個瘤一齊切咗佢嘅。咁切咗之後咧嗰隻腳咧就唔會即係某程度上比另外嗰邊正常隻腳咧就唔會點長啦。咁變咗咪即係發育完之後咪長短咯。咁變咗如果有個訂做金屬關節咧，佢亦都可以 tackle 呢個問題。我一陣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咁其實個教其實真係點咧？其實好似唔教咁嘅啫。佢可以容許有少少嘅扭動啦，同埋可以咁樣屈嘅。咁變咗其實就好似個手波咁。咁變咗個功能就會好處。咁同埋咧，佢個好處就係因為有呢個咁嘅微微咁轉動嘅動作嘅時候咧，佢會令到咧個骨嘅膊口嗰度咧嘅壓力就會少咗。咁變咗咧，而家金屬關節就會襟用好多咯。咁咧好多時咧就係呢啲金屬骨啦，咁點樣融合落自己個骨嗰度咧？而家啲技術咧都可以話一啲骨嘅物質，或者綁啲骨咧喺個 junction 嗰個位啦，令到啲骨咧可以生落去嗰個骨嘅膊口，咁可以令到嗰個骨咧更加耐用襟用咁樣。咁呢啲係一啲例子咧，就見到啲骨咧基本上係生咗落個金屬架嗰個表面啦。咁咧我哋研究亦都指出咧，其實現成嗰啲金屬關節 modular type 嗰啲咧組合式嘅金屬關節咧，其實呢個 size 就唔係好適合東方人嘅。咁變咗好多時咧就係、如果外國嚟計咧，佢話90%都用得呢啲咁嘅金屬關節，但係我哋嘅經驗咧其實得50%係適合用呢啲咁嘅，所以變咗唔適合呢啲，我哋就會揀訂做嘅金屬關節啦。咁 show 一啲例子俾大家睇啦，就係13歲嘅女仔咧，有一個原發性骨癌啦，佢有 dystophia 度。呢一張咧就係佢完咗化療之後嘅。好多時啲小朋友咧有骨癌咧就佢痛得好緊要，同埋你打任何啲止痛藥都唔止痛嘅，直至咧佢打咗啲藥之後咧，如果佢係反應良好嘅時候咧，嗰啲痛就會冇咗嘅啦。咁同一時間咧，佢個骨咧就會嗰個地方咧就會硬咗啦，同埋一啲新骨骼，有啲骨咧喺生咗喺度。咁如果我哋做手術嘅時候就會好易做㗎。咁基本上咧打完化療之後咧，就我哋會切咗嚿骨啦。咁我哋就放咗個金屬關節。咁咧好多時咧，佢因為13歲咧，其實仲有1至2年嘅發育期嘅。咁變咗我哋喺計算個腳長短嘅時候咧，我哋會特登喺佢做咗手術嗰邊嗰個腳咧，會延長，即會特登整長1cm。咁變咗第時咧，呢隻腳咧生嘅時候咧，就2隻腳就差唔多啦。咁有個好處，金屬關節咧就係好穩陣嘅。以前咧，如果你撕骨嘅時候咧，你基本上咧，你會揸住支撐，或者你永世都要帶住啲外固定嘅架啦，即係 brace 咧，你先可以行嘅。咁佢呢啲咁嘅小朋友咧，做完手術之後咧，就要打化療。一打化療咧，個人咧就好攰啊，又唔想食嘢，所以扭得好緊要嘅。所以變咗咧，就如果佢可以顧少一飯咧，其實對佢整體或者家人照顧方面咧，都會好好。其實兩隻咧已經可以屈到盡嘅啦，隻腳。咁
咁咧2年之後咧，基本上其實就差不多㗎啦。因為我哋當時計算咗咧，就係呢度咧係爭1cm 度啦。咁變咗到佢呢隻腳冇做手術嗰隻腳咧，生長 cm 咧，基本上兩隻腳差唔多。呢個係1年啦，就3個月打完最術後嘅化療啦。咁基本上咧就如果你唔認真睇，或者你外表睇根本就唔知係咩，佢冇做手術㗎嘛。咁3年啦，通常咧我都唔建議病人咁樣做嘅。咁因為咧就即係為咗要影呢條，所以就冇辦法啦。咁即係你可以知道咧嗰個金屬關節嗰個功能可以去到咁樣嘅，即係變咗咧就呢個係我哋第一個 case 做呢啲金屬關節啦。咁變咗個 patient 好 gratifying 啦，我哋又好開心啦。咁屋企人當然最開心啦。咁另一個例子咧就係佢係13、14歲嘅時候咧，就個原發性骨癌咧就喺個小腿骨嗰度。咁嗰陣時就冇金屬關節，我哋未有金屬關節。咁變咗咧就淨係用屍骨嘅移植啦，同佢就相緊嗰個臼嘅。咁好可惜咧，咁佢埋口嘅地方咧就生得唔係太好，咁變咗有唔埋口嘅跡象咯。咁唔埋口咧，佢啲骨咧就會啷下啷下，咁最後咧裏面支釘就斷咗。咁術前咧，佢其實已經帶住一個固定嘅 brace 嚟保護住，揸住2支棍行咁樣。咁你見咧，其實咧佢係短咗嘅隻腳。有少少腳唔到地嘅，好多時咧，我哋如果傷緊嗰個膝頭哥咧，好多時都會整短啲，方便佢着鞋嘅。咁佢咁樣翻學，我又出面又帶個 brace 咁樣，咁變咗個 cosmesis 啊或者個 self image 其實好差嘅。咁我哋同佢做咗金屬關節啦，切咗嗰個屍骨個瘤啦，放一個金屬關節。咁呢個嗰個骨嘅組合啦，咁因為我都講過話要同佢重組翻啲軟組織，佢先伸得直隻腳㗎嘛。咁變咗咧就同佢將一啲肌肉咧移植喺佢伸直嗰個位置啦，同埋綁翻一啲組織喺度，令到可以有個伸直、受到伸直嘅功能咁樣。咁其實9個月啫，咁原先咧就屈唔到腳嘅，咁而家已經90度啦。咁同埋咧兩隻腳咧原先係爭2 cm嘅，最後都可以一樣咁長咁樣。基本上望落去，你唔覺佢係隻腳係有咩問題嘅。咁其實我都唔知佢自己感受嘅，所以即係以下有段訪問咧就：喂，陳偉啊，你4年之前啦，隻腳做咗手術啦，用骨闊骨咧植咗落隻腳，就伸直嘅。咁而家4年之後啊，同你換翻啊，用金屬關節換翻啊，你覺得前後最大分別係點啊？行樓梯係順咗，可以一級一級咁行，唔使好似以前咁兩隻腳踏一級到行。即係佢睇工作會啦，同埋睇你唔使咁辛苦，跟住可以換翻做女仔嗰啲校裙咯，因為之前就係男裝嘅校裙，跟住可以玩到機動遊戲啦，跟住可以學游水啦，跟住之後行路嗰陣時唔俾人覺得我係傷殘住啦，行得比較似正常多咗好多。即係其實佢哋要求好簡單嘅啫，即係去戲院咧就唔需要坐側邊，因為伸隻腳出嚟嘛。咁變咗佢做完手術之後1年之後咧就第一次去睇演唱會咁樣。咁但係好可惜咧，5年之後咧佢有啲翻發啦。咁變咗喺個 tissue field 有個翻發啦。如果以前用骨闊骨咁樣做咧，我諗好大機會咧隻腳咧就要截肢嘅啦，就未必可以救得翻。但係因為而家呢個瘤咧雖然翻發啦，佢個金屬咧好似擋住個骨瘤，等佢唔好再生落去咁樣。咁變咗我哋成功咧就當佢再切除咗，即係有化療切除。咁6個月之後咧都係好好咁樣。咁另一啲訂做金屬關節咧，有時咧即係譬如你切割嗰個骨瘤咧，其實可以好大段距離咁樣。其實剩翻呢嚿咁嘅骨仔咧，冇一啲現成嘅金屬關節可以 fit 落呢個位度㗎，所以變咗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用訂做金屬關節咯。我哋會俾一啲菲林去一間英國嘅專做金屬關節嘅廠嗰度啦，佢哋就會同我哋車一個咁嘅金屬關節，而呢啲白色咧只係啲骨嘅物質咧刺激個骨個質膊口嘅增生，咁令佢可以固定嘅。咁好似咁樣啦，咁啲螺絲轉翻上去咁樣，呢個骨瘤咁樣。咁側邊咧亦都可以將嗰啲組織帶動嗰個關節活動嘅地方咧，可以綁翻落去啦，令到佢
可以喐動得好。咁基本上10日戴住個 brace 咧，其實都可以行。咁4個月啦，佢係其實化療期間嘅，咁已經唔需要揸叉咁樣。因為呢個小朋友咧，我哋亦都特登同佢整長一邊嘅腳嘅，因為預計佢另一邊腳咧追翻咧，可能有1至1.5 cm，所以叫我哋特登整長少少咁樣。咁2年啦，你見咧其實咧嗱，原先呢度冇骨嘅，咁其實啲骨咧都去翻嗰個膊口嗰位度嘅。咁佢側邊咧幾乎駁咗金屬掛嗰個位置咧都有骨嘅增生。其實功能可以去到咁樣。所以變咗，如果以前嘅方法咧，用骨庫嘅骨咧，其實冇可能做到咁樣嘅功效。咁頭先都講過啦，因為好多時個生長中心咧，呢個 growth plate 咧，好同埋個瘤一齊切除咗㗎。咁切除咗另一隻腳冇切除㗎嘛，咁另一隻腳咪係咁長咯，咁變咗有長短腳嘅問題。咁同埋大部分喺細路仔嗰啲骨瘤咧，其實七成咧都喺個膝頭哥裏邊嘅，所以呢個其實係幾大問題。咁變咗咧，就而家嗰啲訂組金屬關節咧就有2類嘅，咁變咗可以咧就用啲微創或者無創性嘅方法咧，可以將嗰個金屬骨咁樣伸延開。咁呢個係我哋手中嗰個微創性嘅金屬骨嘅伸延啦。咁呢個咧就之前亦都係做咗啲屍骨嘅，做咗好多次手術㗎啦，又唔埋口，有少少發炎，跟住又斷咗嗰啲支架，跟住咧又傷緊佢又唔得咁，變咗咧最後咧就差唔多有8.5 cm 嘅短咗，咁同埋個膝頭哥屈唔到嘅，即係佢坐車咩都要伸隻腳出嚟，咁基本上淨係韞自己喺屋企。咁因為長短嘅問題咧，佢對鞋咁樣嘅，咁嗰個 image 其實真係唔係幾好。同埋好多時咧，因為而家個 chemotherapy 咧個 advances 好多時好多7成8成呢啲咁嘅小朋友都可以即係生活好耐時間。咁變咗咧，佢個問題就唔係本身佢腫瘤問題，就係佢嗰個 reconstruction 帶嚟嘅問題咯。咁其實微創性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開個細傷口，放支好似螺絲批落個金屬骨嘅裏邊咧，咁就可以伸長。咁其實個原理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佢裏邊咧有個螺絲，你見到有啲 gear 喺度㗎。咁變咗佢另一個就放一個gear 嘅 drive。咁變咗呢個位置咧就會慢慢伸長㗎。咁亦都係但係呢個係需要全身麻醉，因為都幾痛下㗎。咁6個禮拜咧原先屈唔到啊嘛，已經屈到啦。咁咧經過4個月度啦，3次咁嘅 lengthening 咧，咁由原先8.5 cm 咧去到1.5 cm，每一次咧都係開個細傷口咁樣。咁變咗咧就基本上我 day surgery 得嘅，或者第日咁就翻屋企咁樣。術前咯，佢爭唔到地，要戴住個 brace， 着住高踭鞋，淨係一邊8.5 cm。所以變咗佢之前根本就係好 depressed 啊，韞自己屋企咁。做完手術之後1年咧就揾咗間即係珠寶行做 sales 咁。好多時佢哋康復嘅時間咧係9個月至1年嘅，因為佢個硬咗咁多咧，其實好多時都要需要一啲時間熟習翻個新嘅金屬骨嘅，所以變咗咧就1年至1年半啦，咁佢哋就會行得好好㗎啦。咁另一個例子啦，又係一個喺呢個位置有腫瘤啦，切除咗就放咗個啲釘喺度啦。咁有長短屈唔到隻腳咯。咁因為要控制翻佢向上嗰個膝頭哥嘅功能咧，同埋好多時嗰啲筋腱咧都同個瘤一齊切咗㗎，所以變咗要重組翻咧，我哋要喺另一邊腳咧攞啲正常嘅筋腱咧，同佢重組翻個位置咁樣。4個月咯。咁因為有長短㗎嘛，咁變咗咧就我哋都咧做咗2次嘅伸長手術咁樣咯。咁我同佢伸長咗2次嘅術前。佢側埋一邊咧，就因為短咗隻腳，同埋屈唔到，所以佢其實好難上啲公共巴士嘅遊程咁樣，1年半。佢着呢啲褲咧就想遮住隻媽嘅。所以變咗以前嘅方法咧，其實基本上做唔到啲咁嘅功能。
咁呢個就係我哋手中嗰無創性嘅骨伸延啊嘛。咁佢14歲啦，就有個sarcoma dystrophy啊，咁啊先係骨絲骨啦。咁跟住咧，佢做 sorry， 佢哋要帶住呢個 brace 㗎。咁因為佢哋嗰個絲骨唔係好穩陣啦，同埋咧就個穩定性唔係咁高嘅啫，所以佢哋要帶個 brace 先行到㗎。即係都有少少近，同埋有啲長短啦。即係當佢再飆高嘅時候，會有啲長短啦。其實咁樣嚟計咧，如果冇痛冇性咧，我哋都唔建議去 revise as an surgery 嘅，直至佢有問題為止啦。因為其實都係一個 major undertaking 咁樣。咁但係咧，發覺咧就佢個金屬骨，即係嗰個絲骨開始咧侵蝕咗啦。咁變咗咧就棘住個菠蘿蓋，就伸唔到又屈唔到，即係拐下拐下咁啊。咁變咗咧，我哋就決定咧就呢個係一個 ideal case for 我哋試一個無創性嘅金屬骨伸延啦。咁其實個原理咧就係點樣咧？就其實佢有一粒磁石啦喺個金屬骨裏邊嘅。咁變咗咧，佢出邊咧有個 external 嘅 drive， 咁佢裏邊咧通咗電之後咧就會有個磁場，而呢個磁場咧就會帶動裏邊個 magnet， 而呢個 magnet 咧就會駁住一個gear drive 或者 motor 啦，咁呢度就會伸長嘅，即係好 high tech 嘅，你有冇聽我哋好 high tech？ 咁做咗手術啦，咁做咗手術啦，咁因為佢原先咧就係曲埋啫，咁就覺得好似短咗好多。咁但係如果伸長咗咧，其實咧做完手術之後咧，其實係3.5 cm 嘅啫。咁變咗佢亦都唔需要用架㗎啦，已經。同埋呢個膝頭哥骨都係已經非常之好㗎啦。咁其實究竟嗰個 drive 係點樣咧？其實一嚿嘢，一個盒咁樣啦，咁有一兩個掣，咁佢駁咗電之後咧，就有個圈，呢個圈咧就會有個磁場喺度轉動㗎。咁有個 demo 咧就係我放一個磁石啦，個廠尾借咗嚟嘅。一放落嘅時候咧，佢其實已經開始有啲震動㗎啦，同埋咧就要轉可以轉。咁佢嗰間廠啲人員班我就啲credit card 啊、Visa 卡就盡量唔好放近，佢話會彎嘅。咁其實我呢度做緊咩咧？其實當佢伸長轉動嘅時候，有啲特別嘅聲音嘅，咁變咗你就會聽到咯。咁你 make sure 佢有 work 咁樣。咁做咗第一次咧，就唔需要用咩手術咧，亦都唔需要話啲咩麻醉咧，就可以伸長4個 millimeters。佢唔係 Y 聲開始就可以伸長好多，因為佢就算個金屬骨可以 take up 到咧，佢啲周圍嗰啲軟組織未必 take up 到嘅。咁基本上一伸長完之後咧，已經周圍行都得㗎啦。咁呢個係我哋嗰個 outpatient setting 啦，即係個門診嗰度嘅。咁變咗即係唔使做手術咯，同埋唔會痛得咁少咯。因為以前如果微創嗰啲咧，你可能因為你想減低個手術嘅次數咧，可能你每一次都要拉長啲，咁嚟減低個手術個次數。但係呢啲你可以話每次2 mm 都得㗎，咁變咗就幾好咯。咁我哋做咗3次啦，咁而家仲繼續做緊嘅，咁變咗就個功能可以去到咁嘅情況。咁講完呢度啦，咁我另一個 topic 咧就係講上電腦導航。咁其實電腦導航係咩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話揸車用過電腦導航啦，喺外國定係本地。咁其實即係你揸住部車，咁你喺個 mon 嗰度，你咪睇到自己喺邊一度咯。或者你輸入咗你想去嘅地方，咁嗰個電腦就教你去邊度啦。其實做手術一樣，咁變咗咧，我哋可以知道咧，我哋想去嘅地方，同埋我哋而家譬如我哋嗰啲儀器咧，係去到邊一度位置咁樣。我哋Chairman 咧 Boris Sloan 咧就2021年咧就帶咗啲技術咧嚟我哋 department 嗰度。咁今年嚟計咧，我哋就開始 apply 落我哋嘅 tumor 嗰度。咁樣咧，其實喺骨科 tumor 嚟計咧，就冇乜人做嘅。咁變咗咧，其實我哋都借翻ENT 啊或者 neurosurgery 嗰啲技術咧，即係可唔睇下可唔可以 apply 落我哋 tumor 嗰度。咁其實都講過啦，咁其實我哋一定要一個好嘅 margin， 即係我哋想話一個即係切得乾淨啦。咁切得乾淨佢先至好嘅機會係最多。但係咧切嘅時候咧，我哋都想話做個 reconstruction 做得係準確啲嘅。咁如果做得準確咧，其實個 function 都會好啲咯。咁變咗問題就係呢樣啦。咁我哋又想話切得準確得嚟咧，有個切口又可以適合我哋個重組嘅方法。咁變咗咧，我哋覺得喺呢個情況之下咧，電腦導航技術就會幫到。好多時我哋嗰啲影像咧都係得 2D 嘅，就算個 radiologist 俾你個 3D 咧，好多時佢都唔係好知我哋想去邊個地方咯。
咁變咗咧譬如話Professor Counter 我買 boss 咧，佢話咁樣切或者咁樣切咁樣切，咁其實咧我唔係好知佢講咩嘅，或者我都唔係好理解佢點樣講，咁樣變咗咧好多時咧都係呢啲咁嘅 periodic planning 咧，都喺一啲好 experience surgeon 嘅腦海裏邊，但係就未必喺我係腦海裏邊。咁變咗有時我哋又發覺真係好 difficult to follow 咁樣，咁變咗咧，我哋覺得咧就電腦導航技術就可以幫到呢樣嘢，因為將呢啲咁嘅 planning 咧就唔係放喺我老細個腦海裏邊，就放喺一個 mon 即係 computer display 嗰度，咁變咗大家可以討論，大家可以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咁樣。咁變咗咧，咁有一樣嘢咧就要清楚咧，就係話我點可以將個 periodic image 當係一個 reference，咁而我可以做咧？咁第一樣步驟咧，我哋有一個步驟叫 registration， 其實將咧 periodic 做咗嗰啲 image 咧，同埋個 patient 嘅 anatomy 或者 pathology 咧，將佢融合埋一齊。即係變咗咧，我指住病人嘅呢一點咧，就屬於電腦嘅個影像概念啦。咁如果我哋做咗呢個咁嘅步驟之後咧，咁我醫生咧就可以根據呢啲咁嘅資料咧，就可以用電腦導航技術咧，就去到我哋想去嘅地方，或者 cut 我哋想 cut 嘅地方。同埋嗰個 feedback 係 real time 3D in 3D sense 咁。咁其實 nature 就冇得講嘅，咁啊得兩份好細嘅 paper 講嘅啫。咁呢個 case 咧，其實咧就係澳門咧山頂醫院咧陳生去 refer 我哋。咁其實47歲咧男士咧，佢本身咧有直腸癌，98年做咗手術㗎啦。咁嗰陣時做咗 chemo RT 咧都 in remission。咁但係咧就有個 late bone metastasis 喺2年前。咁試過晒所有方法咧都唔得。咁但係咧我做過所有嘅檢查，其實嗰個擴散咧只係用喺嗰個盤骨個位置咁嘅啫。咁亦都唔需佢嚟到嗰時候已經係痛到話要坐 wheelchair 啦，已經行唔到。咁變咗我哋考慮過之後咧，就會試下嘥有冇辦法同佢切咗呢個咁嘅瘤咧，咁同埋做翻個重組嘅手術。個瘤咧其實喺呢個位置。咁呢一個咧就其實咧就我頭先講啦，點樣將嗰啲 image 咧形象化或者變咗啲立體嘅影像咧俾你看。因為好多時咧有啲手術咧，譬如喺盤骨啊或者係膝頭哥嘅地方咧，有時咧就一個 2D image 有時好難 imagine 點樣去到嗰個位置。咁變咗咧就CUHK 嗰度咧就有個 Minimum Imaging Centre 咧，上年咧就有個上年啦，就有個叫 Detroscope。有 Detroscope 嘅意思咧，即係其實將 POP 嘅 MRCT image 或者 whatever 嘅 imaging monitor 放喺呢個 workstation 嗰度，佢就可以幫你 fuse 個 image 啦。咁要戴一個特別嘅眼鏡啦。咁部 Counter 就好中意，因為佢話即係有啲型啦，同埋覺得係 movie star 咁變咗。咁即係做嘢嗰個當然係我啦。嗱咁以下咧就嘅影像咧，其實就係想俾你睇下咧，究竟嗰啲係咩影像咯。咁變咗咧，我諗你哋每一個咧都應該有一個立體眼鏡。咁個立體眼鏡其實就係紅藍嘅啫。咁其實咧，佢嗰度咧係同時間有個紅色影像同埋藍色影像。咁變咗你藍色嘅光咧，只會入一邊眼，紅色光要入另一邊眼。所以變咗咧，佢自己個腦海裏邊咧就覺得咧有個立體。而家可能唔係咁立體，但係到之後咧去到啲骨嗰度咧，你就會覺得好立體嘅。咁呢度有個 colostomy 啦，咁呢度啲肌肉啦、啲 vessel 啦，嗱你依稀見到裏邊咧就紅色嘅，嗰個就係我哋將嗰個腫瘤咧就 extract 咗出嚟，變咗唔同顏色咁樣。可能呢盞燈要暗啲咧，咁呢個 screen 先容易睇嘅。係咯。嗱，你見依稀咧個瘤喺度，如果係以前嚟計咧，其實好難理解咧。即係如果你好 experience 冇問題啦，但係如果唔係咁 experience 咧，其實係問題嚟嘅。你唔知你老細想點做，你亦都幫唔到嘛。咁變咗最後係 patient suffer 啦。呢啲骨啊，你見到咧即係。啲骨咧可以凸出嚟，咁呢啲咧就係側邊咁樣。即係佢骨如果個距離唔夠咧，就好似呢個咁就會明顯啲嘅。因為而家我 show 俾 PowerPoint 咧得兩隻色嘅啫，但係如果喺個 workstation 嗰度就係七彩嘅，咁變咗就立體嗰方面就會好多㗎。呢個就要清楚啲啦。咁變
變咗我哋會根據啲影像咧，就可以同人傾啊，我點樣切咧？啊，切呢度切嗰度，我點樣切咧？幾多 cm 咧？咁變咗佢就可以喺部機嗰度做出嚟。咁除咗佢一個 3D 一個立體之外咧，佢亦都可以做啲 cross section 嘅。咁變咗你咪知道大概係點樣 cut 咯。做一啲 measurement， 你話可以話，我想係4 cm above the hip joint 嘅，我就咁樣切咁樣。但係好可惜咧，呢一個咁 system 咧，就個嘅 information 咧，現而嚟出 electrical sense 唔可以直接輸入我哋嘅 navigation system， 所以變咗咧就你只可以話大家討論完之後就唔可以實際咁用到啦。咁而家已經有啲廠係想 develop 一樣嘢，可以將直接呢啲咁嘅 data 咧 electronically 咧 transfer 落我哋嘅電腦導航嗰度啦，咁變咗我就直接知道我想點。呢個就唔使帶住，咁一陣仲有嘅。嗱咁切啦，我哋諗住切呢個樓啦，就大概咁樣切。咁切完之後有個氹噶嘛，咁點搞咧？咁我哋咧就 send 咗個 CT scan of 呢個 pelvis 啦，咁就叫英國一間廠咧就做咗金屬關節50年㗎啦，咁啊做咗個咁嘅金屬關節。佢呢個咁嘅係訂做嘅，就根據佢本身嘅 size 咧而咁樣做法咯。咁變咗以前嘅方法咧，其實基本上係冇可能做到嘅。咁但係如果而家已有咁嘅技術嘅時候咧，咁變咗咧係呢啲一個 design 其實 computer aided design 嚟嘅，即係嗰啲 CAD design 嚟嘅。咁變咗咧就佢哋會有經呢啲咁嘅數據咧，佢哋有啲 machine 咧可以車一嚿呢啲咁嘅金屬關節出嚟，咁就會俾我哋咁樣。咁其實嗰個電腦導航式係點樣咧？我諗都好難理解嘅，咁不如咧就咁樣睇啦。嗱，有啲 tracker 放喺度啦，呢度有個 patient 嘅bone model 啦。你見我係喐下喐下咁樣咧，咁其實點樣咧？嗱，你睇個 CT 啦。當你喐嘅時候咧，你咪知道咯。你咪見到個 tumor 大概喺呢度，有個 tumor 喺度。咁如果變咗你術前咧，可以 mark 定啲位。話俾你聽，我想切呢度嘅，咁變咗我哋手術期間咧，用呢個電腦導航方法咧，揾翻個位咁樣 cut 落去啦，咁就會好準確。如果以前咁樣咧，就其實可能係盲中中，你覺得係咁切就咁切啫，咁就未必係可行。咁實際上係點樣咧？切完之後咧，個金屬骨咧，其實就因為呢個係我哋第一個 case 啦，咁變咗我哋穩陣起見咧，就係一個 raster 嘅 model 咧，你哋試一試先。咁啊變咗咧，呢個係嗰個金屬骨啦。咁變咗呢個金屬骨咧就放落嗰個位置，咁睇下 fit 唔 fit 啦。其實就 exactly fit 嘅。以前我哋做呢啲咁嘅手術咧，如果冇電腦導航咧，基本上咧呢個 cut 口咧，如果你 cut 歪咗少少咧，嗰兩支釘咧揼唔到落個骨咧，其實好難落台㗎啦。咁變咗就有麻煩。個手術 setting 咧，其實用呢電腦導航唔需要 additional radiation 嘅，因為個 CT 同埋 MRI 咧已經係必須嘅，所以你攞嗰啲 data 就得㗎啦。我哋要攞個瘤咧，就要開個大傷口啦，big wound for big surgeon for big wound， 但唔係應該。其實我頭先講過做 registration 咧，其實即係話將個電腦嘅影像咧，就同埋嗰個病人嗰個骨咧融合咗，咁變咗咧個電腦就知道你自己去邊度。咁我諗太 technical 嗰啲情況我就唔喺呢度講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就可以知道咧，就係話我哋有唔同 instrument， 譬如話我哋啲儀器嚟鋸骨啊、磨骨啊或者電筆啊，咁啊我哋都可以 navigate 嗰個即係電腦導航嗰個貼咧，咁變咗我哋去到邊個位咧都會知道㗎咯。咁變咗咧原先咧嗱，譬如呢條線咧就係我哋諗住切嗰條線嚟嘅。咁變咗，因為做咗 registration 之後咧，咁變咗我哋可以用呢啲方法咧，就揾翻呢啲位。咁咧用電筆咧電翻落嗰個位。咁電完之後咧咪一條線啦。咁嗰條線咧我哋就揾鋸咧就鋸落去啦。咁變咗咧就會好準確。咁同埋同一時間咧，你可以，因為有好多時咧啲瘤咧喺個骨裏邊嘅，骨面你睇唔到嘅。咁變咗你真係靠估嘅，你唔知 cut 得乾唔乾淨。咁變咗呢啲咁嘅情況咧，嗱你當你喐嘅時候咧，咁變咗咧裏邊咧就骨嗰個 margin 你就會見到啦。咁如果你覺得adequate啦，咁你電一電，咁變咗你唔可以 cut 咁樣。咁變咗喺某程度上咧，佢幫咗係好多喺個骨頭嘅手術嗰度。咁其實嗰個 philosophy 或者 principle 同其他 ENT 同埋 user 就係一樣嘅。咁我哋 mark 咗啦，咁啊放金屬關節啦。
咁咧呢個即係有時講話cut 準唔準㗎，得唔得㗎？咁呢個咧就係嗰個computer aided design 嗰個 cross section， 呢個個 plaster 個 cross section， 呢個個 cross section， 咁我做咗 simulation。其實應該係差唔多㗎，咁最少我落到台就得㗎。好緊要㗎，因為以前嘅重組嘅方法咧，設個樓其實你要設一個盤骨樓出嚟咧，講緊可能要4至6個鐘頭嘅時間。咁你再重組咧，可能以前嘅方法咧 another 4 to 6 hours， 咁頂唔順嘅。咁變咗咧就而家呢啲方法就好快，我哋個零鐘頭咧就做 reconstruction 嗰 part， 咁變咗咧就可以好快。咁如果病人做手術時間少嘅，咁當人出血少，咁個復原係會最好咯。咁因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1個月咧，我哋都好 surprising 咧，佢踩到單車嘅已經，即係可以穩陣到咁。咁變咗咧，如果係骨擴散嚟計咧，佢其實剩翻日子唔多啦。咁變咗你更加要等佢可以快啲咁復原咯。2個月咧已經唔使爭棍行，原先係 wheelchair 嘅。咁第二個例子啦，就有一個腫瘤咧喺呢個骨嗰個位置啦。咁我哋諗住係點設咧？因為呢個瘤咧淨係喺個骨面嘅啫，佢呢啲骨咧就正常㗎。如果你話就咁喺呢度設，梗係最易啦，但係你就嘥好多骨，同埋咧冇咗個正常嘅膝頭哥關節咧，咁變咗就即係功能就唔係咁好咯。咁變咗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我哋點可以好準確咁樣，好似我咁樣設翻出嚟咧？咁變咗咧就又要用導航嘅方法咁樣，咁又係時間咁咧去睇皮啦，其實皮嗰度咧亦都可以話 discuss 下咧嘅個 approach， 即係你掛喺邊度皮咧，你先可以最容易入到嗰個骨嗰度咧。呢啲 data 其實 CT data 嚟嘅，就唔係 MRI data。咁好 surprisingly 咧就係呢啲 CT 嘅 data 咧，其實睇 soft tissue 咧其實係好清楚嘅，即係你將佢個 contrast 或者 threshold 轉咗喺唔同嘅位置咧，其實你一啲 ligament 咧。有時 2D 好難理解，我亦都好難講俾 medical student 聽話lateral collateral ligament 係點嘅啫。如果咁樣 show 俾你睇咧，其實你好似話原來咁樣嘅。咁因為呢個 CT angiogram 啦，咁變咗睇到 vessel， 呢啲係肌肉啊。咁變咗你即係個立體感，咁變咗咧你理解嗰個手術咧就會易好多。咁個瘤喺呢度，即係個骨會走出嚟咁樣。呢個肉好走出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MRI、CT fuse 埋一齊之後咧，我哋 extract 咗個 tumor， 咁變咗形成一個唔同嘅顏色咁樣。咁變咗我就可以同colleague 討論下點樣做啊，點樣切啊，點樣避啲嘢咁樣。譬如咧呢度咧條 vessel 好似有3個叉嘅，以前咧基本上係好難理解嘅。咁我點講俾下嘅colleague聽話我想避開呢一度，或者撥開呢一度先。咁變咗呢啲咁嘅影像咧就會好概念化同埋一個立體感咧，變咗你就好容易傾到㗎啦。我諗呢個係最 3D 嘅，即係骨可以插佢出嚟咁樣。咁變咗佢可以睇 cross section 咧，其實你都可以睇到啲骨咧喺個面嗰度啦。咁最後一套 movie 咧，實際上個 movie 係實際上係做嗰個 detachment 係點咧？即係好似咧你揸住嗰個腫瘤，你自己喺度喐下，你想去邊度睇下咧，就好似一陣咁樣咧，就你會睇得清楚。咁變咗你就好容易有個 mental picture， 咁變咗咁變咗討論手術嚟計咧，或者個手術嘅準確性就會好多啦。咁冇啦。咁呢個咧我哋做咗 fusion 啦 ，CT/MRI fusion 啦，咁變咗我哋 mark 咗一啲 marker 喺個位啦，咁變咗我哋最需要手術期間揾翻呢啲位咧，我哋可以切咗個瘤出嚟，做咗個 registration 啦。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喐下嘅時候咧，變咗你想去邊個位置，或者你想避啲乜嘢骨嘅嘢咧，咁變咗咧亦都可以好容易知道。But exactly where the vessel was, this is exactly where I'm putting it.
呢把聲係 Professor Cumter 聲啦，咁淨係憑嗰下聲你都感覺到好 excited 啊，就佢覺得好準啦，其實我都覺得好準咁樣。咁變咗咧就佢去 comment 過啦，話而家冇 navigation 咧好似盲嘅，就做唔到手術嘅。咁變咗我某程度上同意嘅。如果你啲複雜嘅手術咧，嗰個電腦導航係幫到個手術嘅準確性，同埋可以 make sure 你咧做10次咧都有10次嘅準確。即係就算你幾 experience 相信啦，可能你做10次咧，可能都8次好準確，2次係爭啲嘅。但係如果有咁嘅技術嘅時候咧，變咗咧就10次做，啲10次都會咁準。咁變咗咧，我哋實際上咧就揾翻嗰啲位置啦。咁我哋咧其實咧做手術要 cut 嗰個骨出嚟咧，其實要招爛嗰個 cortex， 即係個骨面嘅。咁變咗咧，我哋就咧電腦導航咧嗰個招個 tip 嗰個位，咁變咗咧我哋就揾翻呢個。咁其他位置亦都係咁樣做。如果你冇電腦導航會點咧？你 cut 得多啲骨咯。咁如果 cut 得多骨嘅時候咧，咁變咗正常咗啲少咗，你變咗你重組個方法咧就會困難啲，或者係冇咁好嘅。咁變咗我哋 make sure 咧佢係 work 啦，同埋咧就之後呢張圖咧即係話 show 俾你睇咧，其實嗰個 dual track 咧其實係唔同位置咁樣㗎。咁變咗我哋之後咧做完呢個位呢個情況之後咧，就我哋揾個梳咧。就咁沿住呢啲位置咧，咁樣 cut 落去，咁就將呢一嚿嘢咧喺後邊咁攞出嚟啦。有啲人可能問話點解唔 navigate 個梳咧？但係而家嘅電腦導航技術咧冇辦法 navigate 一個梳個 plane， 只可以 navigate 個 direction 嘅啫。咁4個禮拜啦，其實已經溫到90度啦。3個月已經個 brain 唔需要平日 full wave walking brain 咁 exercise。咁最後一個 case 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24歲女士咧就有一個 tumor 咧，一個 proximal femur 度，我哋想咁樣切。咁就想 show 俾你睇咧，就係 CT 同埋 MRI 嘅 fusion 嗰個效果係點樣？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啲腫瘤咧，即係 MRI 先睇到嘅，CT 睇唔到㗎，所以變咗 MRI 嗰個 information 係好緊要嘅。咁變咗我哋 mark 咗啲位啦。咁亦都揾翻嗰啲位置，咁變咗我哋可以根據嗰啲位置咧 cut。咁最後咧，你個 reconstruction 就會係咁樣啦。3個禮拜之後咧，就已經可以踩單車啦。咁亦都可能問喂，究竟準唔準㗎？咁變咗我哋將個 specimen 咧做咗 CT， 將佢 fuse 翻落個 PO 嗰個 planning 嗰度。咁就發覺咧，你 planning 咧同 exactly cut 嗰位咧係完全一致嘅，所以變咗即係其實好準確嘅。咁變咗我哋覺得咧就幫到個手術啦，同埋希望有個 best outcome。咁最後咧都要 thank Trinity Cancer Foundation 嗰個 prosthesis funding 同埋其他 team for this work。Thank you very much。多謝黃教授好精彩嘅理論，同埋帶俾我哋咁多咁新嘅咁尖端嘅技術嘅知識，或者我哋因為時間關係咧，大家爭取時間向阿黃教授發問。好咁啊或者係啦而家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哋有一個break， 咁就喺隔離有啲 coffee break 啊。有一個短嘅問題，請阿教授。Is there any relationship between Osgood-Schlatters disease or Legg-Perthes-Calmette disease and osteosarcoma? Could you comment on that? As far as I understand, there's no correlation between the two. No correlations. Yeah. Okay, thank you.